我講嗱，呢個姐姐我同你講，嗱，因為咧你嗰個依家個老公咧個老婆係有抑乜嘢鬱乜嘢症嘅，咁如果你將佢逼得太緊咧，佢自己將自己咗，咁你老公嗰對仔女咧就肯定歸晒你老公噶啦。你話我覺得有冇道理？你哋都係聖人。因為你都唔係我，唔係我。姐姐，你阿姨，你聽唔聽得明嘅啫？我依家我唔係講聖人喎，我依家係分析俾你聽你嘅情，你呢個情勢呢個情形喎。我同你講咗啲乜嘢？我話俾你聽，嗱，佢真係有抑鬱喎。你老公琴日講咗嘅喎。我同你講，如果當初佢同我講係要帶呢個仔翻嚟養嘅話，我係唔會同佢結婚嘅。嗱，好啦，你呢個問題你講得好，嗱，我依家答你，咁就證明咗你冇腦，因為呢嗰個係佢個仔嚟嘅，佢哋一世係切割唔甩嘅，係冇辦法切割嘅，咁就係你個腦有問題啦。點可以你叫人哋點樣可以切割咧？咁我叫你同你老豆切割，你可唔可以切割啦？我唔想同你講嘢，因為我都覺得你冇腦。吓？唔係啊，姐姐啊，你可唔你咁樣嘅意思，咁即係話冇口講嘅喎。佢咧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佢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係真係一個好野蠻嘅人。我咁樣同你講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咁樣同你講，嗱，我係咪嗱？我問你，我係唔係講個説話？係我問你，我同你講個説話，你同你老豆嘅關係點可以切割？呢句説話有冇道理？我冇話有冇道理？我只話唔好叫。冇帶翻嚟俾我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嗱，唔需要我照顧就冇問題。嗱，你依家好啦，呢個問題，我明白你嘅問題。嗱，我明白你。我講得好清楚嘅，我已經講得好清楚，你仲喺度嘈乜嘢啫？嗱，你聽我講，你依家嗱，你收聲。你依家你俾1500蚊俾人哋，叫人哋湊住2個細路，其中有一個咧係低嘅。你要明白。咁依家我叫佢老婆，嗱，你收聲。我仔翻嚟之後，我先話俾1500蚊嘅。你有冇搞清楚啊？你講。嗱，好啦，咁你咁樣其實好簡單啫。咁你依家係咪之前咁樣4000蚊先？咁4000蚊叫佢前妻俾4000蚊，你攞晒2個咪 OK 咯？咪大家咁樣切割咯。咁你要咁樣切割噶嘛？咁大家咪切割咯。依家唔係俾咗2000咩？爸，嗱，咁樣我封號噶喎，姐姐。嗱，呢個咧，啱啱嗰個叔我連上嚟，嗱，我咁樣同佢講道理，佢都聽唔明噶。你話呢個阿姨有幾惡毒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咁樣同佢講道理，佢都聽唔明嘅。你覺得佢係咪一個惡毒嘅人？我食西北風啊，係咪先？啊，我自己個家咁你好簡單啫，嗱，咁佢俾4000蚊你，依家仲要養埋個前妻個仔，人哋俾4000蚊你啊，你一個個嚟，如果唔係封嘅，一個個嚟。阿姨，人哋俾4000蚊你啊，你攞走嗰2個，阿姨你聽唔聽得明啊？你就阿姨。嚟，姐姐有素質啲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傾唔到落去，今晚先傾。咁人哋咁你我依家係一個新嘅家庭啊！你哋啊，淨喺度教人哋教我哋離咩婚，然之後又要叫我咩唔要個肚嘅，咁你仲咪一個係乜嘢啊？一個個嚟，點樣嚟？總言之，你依家你係切割啊嘛，咁一係你俾4000蚊佢湊2個，一係人哋俾4000蚊你湊2個咯，就係咁樣咯。咁你個女有老豆噶嘛？咁你叫你個女個老豆又俾1500蚊、2000蚊俾你咧，人哋點要幫你養女啊？人哋個親生都唔讓幫你養呢個便宜女啊？咁我女個老豆有俾錢養噶喎。咁咪得咯？咁點解又要咁你哋依家係教唆人哋離婚啦？係咪啊？唔喊你離婚，只不過喊佢嚟啫。我冇同你講咁多噶。咁人哋養人哋個親生仔有乜嘢問題？我問你。本身撫養權就喺佢嗰度啊嘛。嗱，你啱先講嘢，你話你琴晚我都話係一樣冇問題啊。語言識別唔到啦，千祈唔好爆錯啦。我當時同佢結婚之前，佢同我講得清清楚楚。佢話唔需要我帶籌佢個仔嘅。佢依家帶翻嚟係咩意思？係咪佢自己冇口齒？咁嗱，既然佢冇口齒，你要佢做乜嘢啫？既然佢冇有，佢要嗱佢依家係啦，佢擺到明就唔講口齒，咁你仲要佢嚟做咩啫？你依家我想問下你，你依家係咩意思先？我冇咩意思喎，我有咩意思？我依家講嘅邊有字有咩意思？咁你自己依家話係咩意思？咁啊，我問你嗱，你依家你係咪唔講信用先？係咪依家唔想要個仔？唔要我即刻可以落咗佢？唉，阿姨，我話俾你聽，好彩呢度有6瓶啫。好彩呢度有6瓶，好彩呢度有6瓶，唔係真係俾你屈死啊！話俾你聽啊！你依家想道德綁架我老公係咪啊？咩叫做道德啊？自己生個仔唔使養咩？自
自己生個仔自己唔使養咩？咁嗱，小雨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你睇下我咁樣同佢講道理，佢都聽唔明嘅。我問你啊，如果你生個仔出嚟，嗱，你係一個孕婦，你對一個星星嘅孩子咁樣，人在做天在看，你覺得你老公咁低能嘅生出嚟個仔好到邊度去？第二日你個老公又唔理你個第二低能個仔點算呢？星唔星星我唔知啊！依家你哋搞到我冒星星就真嘅。咁咪鬧咯，月亮都得嘅啫。其實你見過咁難擔飯我係嘅人一個孕婦嚟嘅，你要有口德。姐姐，你可唔可以咧？你可唔可以咁樣啊？可唔可以聽我講一句話？你講啊！佢而家咁樣嘅狀況係咪你自己都知道？佢係唔會放開嘅，佢一定即係佢係唔會放開嘅。佢因為佢係難以取捨嘅，而家只能夠係要麼咧佢15,000個月，你按翻以前咁樣，或者俾多少少佢，等佢帶2個小朋友。如果你講唔掂嘅話咧，你只能夠到嗰個結局咧就係雞飛蛋打嘅啫，大家都係冇辦法行落去嘅啫。咁小燕姐姐我都話咗啦，佢依家個仔係湊咗翻嚟我呢度，我做咩仲要俾4,000嗰邊啊？佢帶翻過去啊嘛，你願唔願意一直帶佢先？我唔願意，咁佢帶翻去，我俾4,000，我願意啊。咁咪得咯，咁咪得咯。係咯。咁問題佢依家佢係咪真係嘅？因為佢尋日唔係咁講嘅喎，係你乜嘢嘅喎？你叫翻嗰個男嘅上嚟啦！如果係咁嘅話，你叫翻佢上嚟啊！佢前妻嫌棄個仔掟埋翻嚟啊！你搞佢唔錯係啊，姐姐，佢唔係啊，尋日唔係咁講噶。人哋係唔係嫌棄係你老公？你叫翻嗰個男嘅上嚟咧，佢尋日又唔係咁講嘅。佢係咁樣嘅，如果你肯俾4,000嘅冇問題嘅喎，人哋嘅太太係你自己乜嘢嘅喎？係你自己話要俾乜嘢嘅喎？如果佢帶翻過嚟嘅有1分唔俾，如果個小朋友俾翻佢嘅，你就要俾4,000嘅喎。你就要俾4,000，你自己唔制嘅喎。我幾時唔制？佢依家係佢帶翻嚟，我唔制啊！其實講真啦，我真係唔願意籌，我點籌啊？我點籌都係錯嘅。咁你即係點樣？其實我唔知喎，因為尋日嗰個男嘅話，你自己乜嘢喎？呢個小朋友，攞翻過去俾佢咧，就乜嘢喎？一針見血有冇錄屏？係咪講攞翻過去咧？你就要俾4,000人嚟制嘅喎。如果你唔願意嘅話咧，就唔乜嘢嘅喎。如果而家攞翻，你就係因為你要俾1,500蚊嘅喎，姐姐。啱先你自己講下都係咁樣嘅喎。你唔好見人哋，佢話俾1,500蚊，跟住咧俾多500都唔制。你啱先你自己都講啊，姐姐你反口啊，見到人哋話錄屏。係啊，小婉姐姐啱啊，小婉姐姐講得啱，係啊，係咁講啊，今日。姐姐，你係咪驚人哋錄屏啊？你而家反轉豬肚嘅喎，我哋呢度係錄緊屏嘅喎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嘅噃。嗱，你可以翻轉頭嘅喎。呢個後尾咪呢個係咪當事人嚟㗎？小婉最後尾咪呢個。嗱，我問你，嗱，你其實依家好簡單啫，我問你，依家你俾4,000蚊俾你嘅前妻，然之後咧2個細路係歸你前妻嘅，你制唔制？我唔想籌啊！哎呀，搞到我個肚有啲唔舒服添，頂你個肺啊！你閉佢咪做咩啫，小遠？我冇閉佢咪啊！嗰個最後尾嗰個唔係佢嘅咩？佢自己關咗佢自己咪喎，問佢都唔得。問你老公自己話你唔肯嘅，你俾多幾百你都唔肯，你發爛渣。依家係冇辦法，只能俾4,000。啊，佢應該係俾直播間啲人隊。同埋咧，小賢姐係話連你上嚟問啊，或者你最後尾咪呢個係嗰個男嘅當事人係咪？我問你，你依家係咪解決問題先？你要出聲先得㗎。係啊，係解決問題啊。我問你，嗱，你收聲。依家你係咪咧？你前妻會應承你4,000蚊2個都幫你湊埋，係咪？你前妻依家肯唔肯先？而家我唔知道佢肯唔肯，因為佢已經唔聽我電話啦。之前係咁樣講，但係佢而家唔聽我電話，所以我先連線上嚟。叫阿小婉姐姐幫我俾電話前妻㗎。我問你啦，咁依家如果2個都個細路都歸你前妻嘅話，你依家現任嘅老婆制唔制？而家嗱，佢喺度㗎，豬喺度㗎，姐姐，嗱，你啱先咪講咗嘅，姐姐，你啱先講咗俾4,000嘅係咪？你願意俾嘅？我願意俾4,000。嗱，我錄屏嘅喎，我唔係講笑嘅喎，我有幾百個錄屏嘅喎。
我希望你哋冇咁搞啦，我都話俾4000啫，佢帶翻2個走，我係願意嘅。因為當初你自己一開頭都講嘅姐姐，因為你自己講嘢冇口齒啊！你一開始你話俾幾多？俾自己都講俾1500嘅，我唔知你有冇聽得到一針見血啦？俾2000嘅嫌多佢一開始今日都有講嘅，係啊尋日係啊佢老公又咁講，佢而家突係啊然之間佢又話俾4000，佢而家又話願意，佢講大話。佢琴日講，佢個男嘅佢仲琴日仲講話俾多500蚊都唔制，仲要拱埋佢嘅底，真係等於咧俾2000蚊就養2個細路咁樣嘅意思㗎。琴日啊，係佢今朝自己都係咁講嘅呢個女嘅。嗱，嗰個哥哥，我想問你，你前妻唔接你個電話，係咪從嗰個現任妻子打咗你個小朋友之後，佢唔睬你啦？係咪啊？我唔知道啊，因為係我可以前妻幫你去返嚟問下你打我老婆前妻，如果你打唔通嘅，而且仲有一如果你個個問題啊你個老婆願意，我前妻依家係咁樣嘅，唔知道係咪佢老豆老母教佢嘅。而家我連見啊